嚟啊，嚟飲湯。哦。冇飲啊！媽，啲湯好飲啊！好飲飲多碗嘛，我入翻去煎條魚先。咪啲湯咁鹹，你都話好飲嘅。喂，阿媽，係咪落咗2次鹽啊你？薯咩啫？黃道理先生係嘛？我哋 O 記佢有一單兇殺案，懷疑同你有關，想請你翻差館協助調查，麻煩晒。為什麼杯麵？呢幾日好靜，我覺得有啲唔妥，諗住叫佢收下風。有女響度你又唔嚟，冇女響度又話唔妥。三，你遲早變攣。我同阿大眼上去，你喺度睇住啊。哦，你諗住同我凌麗珍㗎？幾咁追型咧？佢又冇乜嘢，我揾個副計之後都唔知爽幾多，去劈阿媽度咯。睇定少少，我知你唔中意佢，但我唔會同你 get marry 嘅。就算係啊，我同你先係兄弟啊嘛，老婆算咩？係嘛？一講道理，道理就到啊！好，自己人唔使客氣。嚟坐啊，坐啊。叔啊，呢度茶都冇杯，可樂啱啱啊？唔使，我今次嚟係有啲嘢同你哋傾下嘅。有賞金啊？有50萬。50萬，啱嘴型啊！俾安家費啊！我哋出得嚟行，唔可以太自私嘅，點都要顧住社團嘅利益嘅。乜嘢利益啊？上次你哋冧阿占做得太乸西啦，仲留埋生口添。依家啲差佬俾我哋社團交人，即係要交我哋出去啦，係嘛？一條，我睇住你大噶，我都唔想噶。使唔使我叫你做契爺啊？喂，靚仔，冇咁多嘴喎，咪喐啊！我做嘢咧就唔會咁魯莽嘅。我有幾世人喺樓下，你哋走得甩咩？阿生，唔好咁好大好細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叔，叔，仲喺度講道理。我要靠你保我哋出去。今晚1點，準時到。大家王肯送我哋過台灣啊？最講義氣睇法係佢。道理叔啊，平時冇事嗰陣時啊，咁滿口義氣啦，一有事嗰陣時咪義氣講明要嚟講嘅咋，好冇啊？
你袋住啲錢佢，我諗我同一條暫時都冇翻到嚟住。我幾十歲啊，你咁多錢做咩袋住佢啦，好啊？冇？你留袋住佢，翻自己跑佢先放心，啦。跑佢先，快啲。你哋記住聽婆婆話，知唔知？好快翻。得啦，執好晒嘢啦，走得啦，行啦。做咩？我同阿森哥走啫嘛。你有乜理由同佢走唔同我走喎？我哋而家着草啊，你嗰度玩咩？我落咗腳，咪接你過去咯。咁我點啊？點啊？咪睇住我媽咯，唔係做咩我女人啊？我唔制啊！你唔好咁啦，最多2個禮拜，我接你過嚟啦。你話過？呢度啲錢慳啲使啊！迪迪聽婆婆話，知唔知啊？爹哋好快翻嚟，嗯？走啊！森哥，小心啲喎！阿媽，我走啦。喂，得啦，睇住我媽同迪迪。喂，阿玲，唔好咁啦。嗰度你往啊，冇俾我再見到佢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實兜口兜面肥佢兩嘢。其實我哋走一甩算係咁噶啦，驚啊兩粉，硬係有啲唔係好老禮嘅感覺。一條應承我，如果我有咩事，我湊住我仔。你包臭唔臭啲啊？嗱，一係咁啦，我有咩3長2短啊，冬瓜豆腐啊，你幫我湊翻我阿媽啦。一句到尾啦，心，我又唔會買得你，你又唔會買得我。如果邊個咁衰仔嘅，嗰個就姓無啦 ，OK？ OK。呢附近冇地盤嘅喎。心有冇事？咩話到我？東。難審一條 ，There ain't no escape this time。走！住啊！你自己走先，自己走先啦！我話過唔會抌低你噶嘛，你想我性無能啊？你同埋一齊炸攬住一齊死啊！大家好，大家好！你要等我，先走！
我睇直直鬆。阿心，你唔使理我噶，我會拖緊你噶。一條，阿玲，放大自槍，唔想佢死，放低槍啊！獵犬終須山上喪，將軍難免陣中亡啊！你唔使同我講咁多嘢，你要冧就冧，唔好搞條女，同滅囂。一條，伸隻右手出嚟。咁冇，佢已經廢人啦。你中意點就點啊，隨便你。我真係唔明，點解喺你世界裏邊只有阿心？點解？點解你咁對我？一條，唔好怪我。我哋走。你點解係咁對我？點解？一條 ，listen， you're gonna regret the last time you didn't kill me. 一條爛心 you wanna be so famous. Tonight you made a big mistake. 咁啊！你唔家產，你有本事就對冧我，你唔好講咁多嘢。Carry this on, don't worry. Something much more enjoyable, much more fun. Eddie, listen. Relax, relaxing. Fun. Okay, 14 brothers, let's poke this pig. Một條，
黐成咁，你唔好搞一條，我一條，阿心啊，一條阿心啊，我自己識放㗎，阿心啊，我會放㗎，我放㗎，我自己識放㗎，我識放㗎，我識放㗎，我識放㗎。我知，覺，唔使驚瞓覺，瞓覺。我聽點解學我㗎？我又冇做錯。解。我哋走啊！唔走啊！我唔走啦！我唔走啦！唔走走！唔走！我唔走啦！唔走！入面好多人打我啊！冇人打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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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冇人知你會俾人蝦，冇人知，邊個知我殺邊個，好唔好？好唔好啊？唔使驚，唔使驚。放心一條，你去到邊，我都會掉低你。